呢一段咧，其實咧就克羅地亞絕對咧可以憑住一個較強嘅信心咧，盡量係 keep 住個波，保持個控球在腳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去消磨對手嘅方法。哎呀，咁已經2-0。保羅羅賓遜呢個失誤啊，真係低級到傻啦！咁啊，真係呢下老貓燒鬚啊，保羅羅賓遜。難怪呢克羅地亞主帥比列治都話啦，英格蘭陣中咧最弱嘅環節就係門將保羅羅賓遜。哇！真係10年難得一見呢啲入球。佢喺場咁嘅級數國際賽出現咁嘅入球咧，賴地遠或者係賴地咧突，同埋賴地硬。揼都冇用啦嚇！呢個失誤真係太過低級啦。睇翻就係當時咧加利仔回傳，似乎真係跳起咗嘅。呢度應該會比較清晰啦。個波俾貼地埋去，跳起咗，真係可以咁講啦。羅賓遜係一個即係不幸者喺呢件事裏面受害者嚟㗎啦。跳起咗。咁但係問題就係話，如果你係小心啲處理嘅話咧，其實都可能唔會出現咁嘅情況啦，真係唔關事嘅，真係跳起咗。如果係穩陣啲嘅話，呢球波咧輕力咧用腳弓控一控先啦，再猜走咧，咁啊唔會出現呢個情況啦。咁你穿口能活啦，就係咁樣個波俾翻轉頭嘅時候咧，就嗰下仲跳得仲緊要嘅，跳到膝頭哥咁高。咁但係就唔係留中個龍門。呢邊都仲有反應咧，出嚟慶祝。哇！呢下咧就真係咧睇翻個慢鏡咧，就保羅羅賓遜咧，的確咧就唔係話可以全部怪得晒佢。咁但係如果佢即係穩陣啲去處理嘅話咧，亦都唔會失呢球波。